Anson 啊，係咩事啊？當你咧忽然間好緊張嘅時候，你會點樣㗎？我就會好似不停喐啊，不停喐啊，我就會嗌啦，好似啊！你都可能好似呢條沙甸魚咁喎。不如我哋一齊講下呢個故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很緊張的沙甸魚。左手邊呢條沙甸魚，佢拎住本黃色嘅書。佢話：對於沙甸魚嚟講，冇乜嘢比安全更加重要。你相信我啦。哦，原來呢個故事係關於一本沙甸魚嘅安全手冊。沙甸魚就話啦：喺我哋沙甸魚安全手冊裏面，有住19000條嘅守則，而守則嘅第一條就係團結一致。Anson，你知唔知咩叫團結一致啊？知啊，就要一班沙甸魚一齊行動咁咯。我一齊行動就係唔好走失，係咪啊？係。冇錯啊！沙甸魚就再解釋啦。海裡面充滿危險，呢條魚危險、危險、危險、危險，全部都好危險啊！群體行動比單獨行動安全好多。誒，呢度好似有啲 Minecraft 嗰啲 bubble 咯，哦，係一格喎，格嗰啲。係喎，有啲想像力喎。佢再加以解釋啦。喺礁石嘅附近可能會出現任何東西，有啲影出現啊！蝦毛啊！啊！咦？海馬啊！有條大魚啊！我哋絕對唔可以慢落嚟㗎。沙甸魚朋友一齊跑啊！跑過嘅時候，其他啲魚啊都打晒關鬥啊！因為太快啦，因為嗰啲魚太細咧，所以就會打晒關鬥。冇錯啊，因為佢都寫得好清楚，係寫住小魚專區要慢啊。不過沙甸魚實在太緊張啦，佢就同啲同伴講啦：見到一啲好靚嘅貝殼都好，我哋唔可以分心㗎，快啲嚟，快啲嚟，集中精神。我哋亦都唔可以同捕食者講嘢㗎。海膽話：Hi，我同伴唯有講 Goodbye。沙甸魚就繼續解釋啦，只要我哋一路遵守呢個沙甸魚安全守則，壞事就唔會喺呢個時候啊！佢其實就係分心咗啦，就係分心咗啦，所以佢俾一條大魚 stingray 啊，差啲魔鬼魚啊，係咪真係食咗啊？睇下，真係吞咗落肚啊！咦，初頭以為食咗啲好嘅嘢，係咪啊？打個喊路食咗條魚就係點知？啃親啊！因為佢攞住個手冊啊嘛，有啲障礙物啊，所以一咔咔咔咁就咳翻出嚟啦。沙甸魚感覺安全翻啦，謝天謝地啦，我終於出翻嚟啦，差啲唔見你哋啦。佢攬住一條魚，佢仲要話：哎呀，睇下，如果唔遵守沙甸魚的安全守則，就會發生呢啲事㗎啦。下一秒鐘，當佢擘大眼嘅時候，佢就話：等等等等，你唔係沙甸魚，你唔係我嘅同伴，你哋係咩魚嚟㗎？好似係 pufferfish 啊，可能係嗰個魚，似係雞泡魚啊！真係啊，跟住忽然間覺得好緊張，哎呀，弊啦弊啦，你唔係我嘅同伴啊！揭下沙甸魚安全守則第2455條，如果你同你個同伴走失咗，保持冷靜，佢哋係唔會離你太遠㗎。
但係其實個事實就係佢哋已經離你好遠啦。人影都冇隻啊！佢忽然間揭下本書，然後望一望周圍，乜都冇啊！原來深海裡面淨係得佢一個。忽然間緊張起嚟啊！點解啊？哎呀，弊啦！而家我要進入慌張模式嘅時候啦，好驚好驚！我要匿埋，見到好多隻眼睛啊！哎呀，弊啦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你哋唔好食我，我只係一條魚毛嚟㗎咋，我無辜㗎，我冇做壞事，唔好食我。喺呢個時候，見到係個黑色嘅身影，係咩嚟嘅呢？點解會呢度會有1條、2條、3條、4條、5條、6條、7條魚嘅？係咪真係有7條啊？係啩？真係咩？真係都係主角嚟㗎喎，即係證明佢飛去呢度，飛去嗰度，佢好緊張，好慌張啊！好快咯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證明好快咁解啊！後尾其實佢遇到一個咩人啊？就係一條 jellyfish 水母。水母講啲乜水母嘢？就話慢少少啦，沙甸魚，你咁緊張，又好快咁游嚟游去，已經打擾到我啦。哎呀，我控制唔到自己啊，係咁跳，係咁跳啊！佢又話啦，你即係可能要啲果凍式扭動啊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啊！我淨係知道我好緊張哦。果凍式咩嚟㗎？㗎？沙甸魚仔係咁揭佢本手冊，揭嚟揭去都唔知咩嚟嘅果凍式。震動啦，沙甸魚，冷靜啲，要做啲乜嘢啊？放鬆。放鬆，然後咧？擔心嗰陣時就要扭下，就好似咁啦，向上扭啊，向下扭，到處扭一扭。而家咧就順住水漂，就似果凍一樣，了解了嗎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明未啊？沙甸魚喺度一路望住佢，扭下扭下扭下。然後咧，佢暫時都好似未接受喎，係咪啊？你真係以為果凍式可以將我喺飢餓嘅捕食者中救出嚟咩？捕食者就會講啦，你睇起嚟好似一道好味嘅點心，我就會話鍾意講笑，捕食者，我仲有果凍式扭動救我，然後佢就會將我食咗。佢就話啦，我鍾意遵守規則，不過多謝你水母。咦，水母？哎呀，唔好啊！救我啊！佢跌咗本手冊啊！弊啦弊啦！佢覺得本手冊真係太重要啦，但係跌咗落去深海啊！佢諗緊嘢嗰陣時就跌咗啦。係咪真係有人幫佢啊？係啊，但係喺手冊裡面，佢哋係捕食者嚟嘅。呢啲黑色身影係捕食者嚟嘅。危險咯！危險啊！睇到啲影啦！你係咪講？快啲幫下我哋好識幫手㗎。我都可以幫你喎。哇！好多聲音啊，嚇到沙甸魚跳咗起身啊！睇清楚。哇！呢啲全部都係手冊裡面講危險嗰啲捕食者係咪啊？沙甸魚一條細細嘅魚，佢而家扮勇敢啊！嘿，我揾昆布啊，扮鬼啊！我可以用隻鉗嚟對付你哋。然後佢仲話：放低我啊！放低我啊！你唔好再利用我啦嚇！
好啦，就咁啦，捕食者，你哋行開，我有果凍式扭動，果凍式扭動。哎呀，做翻頭先嗰啲姿勢啊，究竟得唔得咧？左扭扭，右扭扭，上扭扭，下扭扭。問你怕未？跟住佢話咩啊？我係一條緊張不安嘅魚。係啊，扭嚟扭去都覺得自己好似好緊張咁啊！果凍式扭動，繼續扭啊！要嚟啦，看招，係咪？諗住同人打交咁係咪啊？但係忽然間，等一等，好似有啲嘢發生咗喎。有啲奇怪，我感覺很佢好似瞓覺咁嘅。放鬆。哦，放鬆。原來果凍式扭動係唔係對付人哋啊？係令自己放鬆啊！沙甸魚仔起翻身嘅時候，覺得哇，感覺好輕鬆啊！咁我覺得咧，有啲奇怪啦。嗰條沙甸魚點解會識坐喺嚿石上面咧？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故事，去當佢係一個人物啊，所以魚都會識講嘢咯，係咪啊？係。哎呀，呢條魚 B B 啊，似係安康魚 B B 喎。佢就話啦：你跌咗呢本書喺我哋屋企，就係沙甸魚手冊啊！跟住媽媽就話啦：你需唔需要幫手啊？咦，好似唔係想像中咁惡喎。跟住沙甸魚仔講：係啊，我同我啲同伴走失咗啊！啲魚仔聽完之後咧，一路聽一路覺得好明白啊，係咪好擔心好驚咧？沙甸魚就話啦：嚇死我啊！然後我就做咗果凍式扭動。我哋知，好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，冷靜啲。係啊，原來個個都學過咁樣。咁點解佢隻眼會咁㗎？因為放鬆之後咧，同埋成個人都佢扮隻蟹啊！係戴咗呢個太陽眼鏡係咪啊？係啊，好似扮隻蟹啊嘛。啊，係咯，做咗果凍式扭動之後，事實上真係輕鬆咗、放鬆咗。不過我仲係揾唔翻我啲同伴啊。Oh no！跟住鰻魚就話啦，呢條可能係電鰻嚟嘅喎。佢就話啦，我好似見到一群沙甸魚，你就可以諗下先。佢哋好似係呢度游過嚟㗎。咦，似乎有啲跡象揾得翻同伴喎。咦，就係呢度啦。Hello，同伴，我終於見翻你哋啦。點知啲同伴點啊？啲同伴就撤退係點解啊？佢見到捕食者啊！佢哋咧睇完沙甸魚手冊之後，嗰個安全手冊仍然覺得呢啲係捕食者啊，要避開。沙甸魚經歷咗咁多之後，佢話：等等啊，冇事㗎，佢哋係我嘅朋友啊。同伴就話啦：咦？但係手冊上係點樣寫嘅咧？佢嚴格指示唔可以同佢哋有接觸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沙甸魚就然後同同伴講：唔要呢本啊，我哋定過一個新嘅守則啦。跟住呢個時候，佢嘅朋友啊，其他魚仔就游過嚟啦。啲同伴仍然好驚啊！沙甸魚就話啦：慢啲，唔使驚啊！我哋周圍望望，去咩都睇下。跟住我哋要友善，唔好惡啊！仲有好似果凍一樣啊！即係話我哋有啲咩事，最緊要放鬆，一切都會變好。擔心嘅時候，我哋扭下個身啦，慢慢嚟啊！知道未啊，小朋友？當我哋有擔心、有憂慮嘅時候，
唔緊要㗎，我哋經常都會遇到呢啲事情。最緊要我哋即刻定一定，然後果凍式扭動，輕鬆咗個人，乜嘢都可以解決得到。咦？頭先嗰隻蝦啊！係啊，喺後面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當沙甸魚唔再驚佢哋之後，其實咧深海嘅魚類都可以做到朋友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呢本書好有意義喎。咦？仲要同你講，咦？呢條魚隻眼睛好搞笑啊！好大係咪啊？呢度嘅所有魚都好大嘅喎，佢哋係咪睇得好遠嘅可以？同埋咧，嗰隻蝦咧鉗住個魚尾啊！即係話咧，嗰啲同伴唔再驚啦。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拜。